網友大家好啊，歡迎收睇謝爸爸頻道啊。今集呢條片咧，同大家分享呢個坑佬三寶啊。開始之前啦，利益申報一下啦。謝爸爸並唔係從事保險經紀啊，我只係用謝爸爸嘅角度去客觀咁樣陳述下呢三個計劃之中嘅一啲好處同埋壞處嘅。同時咧，同大家引申出謝爸爸一個觀念嘅，就係逆向財技嘅啫。呢條片嘅內容咧，就唔會構成任何嘅建議啦、購買或者建議唔購買嘅任何財務行動啊。所謂坑佬三寶啦嚇，有三壇嘢啊。分別係逆按揭啦、年金啦同埋長者生活津貼嘅。呢三個計劃嘅利害之處咧，驟眼睇咧就同福利係有啲掛鈎嘅。我就其實比較反對呢啲咁嘅陳述嘅。你索性就將個計劃原原本本咁樣向市場推出，同呢個購買者即係客戶啦，陳述清楚呢個係一個金融產品就可以啦。描述成一個社會福利咧，某程度上係有啲錯誤嘅陳述㗎。要去分享我自己嘅私人見解嘅咋嚇。你唔同意咧，堅持你嘅所信就可以啦。要同大家闡述一下咧，所謂可謂資產啦。資產咧最少都有兩個特徵嚇。第一個就係擁有權啦嚇。你有咗間屋咧，間屋升值或者貶值都係自己嘅嚇，或者股票啦都係自己嘅。呢個係擁有權啦。第二就係使用權啦，你可以將呢間屋出租俾人啦，你將啲股票抵押咗佢，做啲收期權金啦，呢啲都係一啲使用權嘅。當然資產就唔止呢兩樣嘅權啦，佢係好幾樣嘅，譬如繼承權啦，呢啲我哋就唔詳細去研究啦。同埋第二個要陳述同大家講嘅香港福利嘅真相，好簡單咧，四個字啊，用者自負嘅。其實香港嚟講咧，個福利政策係咪好定唔好？因人而異嘅啫吓，純粹立場嘅問題啫。你好多人都係用自己立場去衡量一啲政策嘅，就係你用到個福利就覺得係好嘢啦吓，用唔到就覺得唔好嘅，用到嘅嗰批人之中都有啲嫌少嘅，又覺得唔好啦吓。我呢度就唔係同大家陳述呢三個嘢到底好定唔好嘅，我只係想同大家講一講香港嘅福利政策嘅真相，即係用現實嚟睇嘅話咧，的而且確係用者自負嘅咋。用者自負係一個原則去設計咗我哋一啲退休後嘅財務安排㗎。原因好簡單嘅啫，反對係直接失去咗資產嘅控制權嘅。簡單一下對比下咧，其實呢個逆按揭咧有好處啦，好處就係提升咗呢個人嘅現金流啊。當然係有代價㗎嚇，個壞處係失去咗樓宇嘅擁有權㗎，即係其實你係間接喺度賣緊樓㗎。其實啲現金流佢唔係白俾你㗎，亦都唔係一種咩福利啊，你係賣緊樓嘅。當然啦，呢啲咁嘅逆按揭咧，都佢有佢嘅好處，就係你提升咗現金流之外，你仲可以住喺嗰度嘅。唔好意思啊，你以為呢兩個咁嘅福利仲有得你免費白食白住咧，係冇可能㗎。呢啲都係計算好嘅，都係喺啲精算計算範圍㗎啦。即係話你正向財技最大嘅好處，樓宇升值啦，失去咗之外咧，但係你卻保留咗呢個債務嘅責任㗎。而如果你呢層舊樓啊要做大維修唔好彩嘅話咧，都係會仍然係業主嘅責任。呢兩個陳述亦都係坊間好多有識之士啦，不停咁樣去贊成呢個逆按揭嘅一啲方向。呢度有一份佢嘅 T&C 啦，入邊有詳細咁樣講一講個計劃特色啦，同埋一啲申請程序咁解嘅啫吓。有冇着數咧？我哋睇一睇就知啦。我計一計啦，佢有個計數機嘅吓，計一計啦，一條友謝爸爸已經入咗啲嘢去噶。600萬啦一層樓，浮動利率啦。你乜都唔攞啦，一開始其實你可以調翻轉，好似供樓咁問佢攞3成首期啊，唔要啦，計一計啦。好，撳完呢個安老計算計劃之後咧，佢又彈咗個表出嚟啊，有興趣大家自己計一計啦。佢出咗10年、15年、20年同埋終生去攞年金嘅一啲金額出嚟噶，分別2萬啦，15,000、13,000同埋11,000啊。如果你真係好想知道，哇，點樣計出11,000蚊啊？當然係問翻 HKMC 入邊嘅職員啊，或者相關有排去解釋呢個計劃嘅人士啊，去詳細解釋啲錢呢個數值係點樣得出嚟嘅。好，我結果攞11,000蚊啦，攞一世，攞一世啊，依家所謂一世啊，當然唔係160歲咧，咪頂籠咪90歲，即係攞30年啦吓。佢話俾你聽，應該攞咗咁多啦吓。姑勿論點解層樓600萬最終攞咁多啊？你想知道點解唔記得80萬70萬當然係問翻佢職。反正我每個月就攞11,000蚊，呢個係表面嘅
現金流啦，咁佢仲有一個好處嘅，你仍然都可以住翻間屋度嘛。嗰啲租金600萬都值翻13,000、14,000蚊㗎。咁啊呢度亦都係錢，咁我哋即管加佢14,000蚊落去啦。咁啊啱啱好啦，每個月有25,000蚊咯。咁你咪以為係着數福利送俾你白住嘅喎嚇？賣咗層樓仲自己白住咁着數，其實就 bank 卡或者精算嘅哥仔咧，其實已經將條隱含嘅數列去計算咗入去㗎嚇。真實嗰條數梗係有啲難計啦嚇，我話同大家計一計個算盤就知啊。咁我假設就將呢600萬嘅樓賣出市場啊嚇，咁我即使我自己擺去定期收息啦，咁我收3.5厘啦嚇，因為會升會跌㗎嘛定期。咁我一年就收21萬啦，咁每個月收幾多呢？咁啊17,500蚊㗎，咁啊相對於我將個租值計埋落去呢，你係攞到25,000蚊嘅。咁其實你呢個計劃之中呢，你對比最保守嘅賣咗層樓擺定期呢，係賺多咗7,500蚊一個月嘅咋嚇。咁啊記住啦，呢7,500蚊一個月呢，已經包含咗你每個月嘅現金流同埋喺度居住嘅權利㗎啦。但係你層樓已經唔見咗㗎啦，已經俾咗呢個HKMC 嘅擁有權㗎嚇。咁啊你唔好同我抽秤話，就算我供30年，未供完嘅業權都係 HKMC 㗎啦，咁樣有乜分別呢？咁樣咁我呢度就唔係，因為每種財務產品都係因人而異啊。我呢度只不過係同大家解釋一下，你做咗呢個計劃之後，你層樓嘅擁有權就唔見咗㗎啦嚇，並唔係你想象中咁樣，政府每個月派11,000蚊俾你㗎，按揭公司每個月派11,000，你係有代價㗎攞呢啲錢。咁我會點樣玩呢？如果假設我都已經60歐啦，咁啊講真，不如翻大陸住啦嚇。我第一個方諗到嘅就係不如賣樓翻大陸住啦。反正逆按揭其實咪就係賣樓啫嘛，不過賣樓之餘賣唔甩啲債，咁啊仲蝕底咗。咁所謂嘅現金流又多，咁啊然之後仲可以住喺度，咁只係一種幻覺嚟嘅啫。我哋嘅精算師已經計晒喺度㗎啦嚇。咁啊我亦都唔會同大家講話，呢啲咁嘅每個月11,000， 30年後都11,000喎，夠唔夠啊？咁啊呢啲度已經唔提及㗎啦嚇。通貨膨脹嘅因素唔考慮喺借爸爸同大家分析呢個計劃之中嘅。我只係喺更高嘅一個邏輯點上同大家講呢壇嘢呢，其實你就係賣樓啫。咁啊，不如係咪都賣樓啦？不如賣樓翻大陸住啊！仲有600萬擲袋啊！咁啊，你唔好俾人呃咗就 OK 噶啦。咁你話又唔想賣樓又要現金流，咁點搞呢？咁啊，根據頭先個不可能任務嘅話，不如就直接出租層樓，咁啊攞啲現金流翻大陸退休咯。因為你真係得一層樓係有啲棘手嘅。咁如果2層嘅話會好啲啦。咁啊，第三樣就不如一切都持有不變啦嚇，咁啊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啊繼續住喺香港，繼續揾份揸的士嘅工啊，或者即係老人家可以做得個工，繼續hea 住先咯。因為你有解決咗居住問題，實際上嗰萬一蚊嘅現金流係咪真係咁大呢？咁難揾到呢？咁啊未必嘅。咁啊揾份揸的士啊，或者做下啲商場保安啦，咁都好容易揾到呢萬一蚊翻嚟。咁啊繼續一切不變，咁啊好過層樓唔見咗嚇。咁好啦，逆按揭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咁我下一集就會同大家講講年金啦，最後同大家講一講長者生活津貼㗎嘛。咁呢兩壇嘢咧，其實都有啲坑㗎嚇。咁啊當然冇逆按揭個坑咁大啦。逆按揭個坑就係記住啦，成層樓都唔見咗啊！你賣咗㗎啦嚇。咁啊講完呢個逆按揭之後咧，咁啊臨同大家講下今集有咩套利嘅着數啊嚇。咁啊信用卡迎新啊大家都識套㗎啦。咁啊甚至係證券戶口都套到輕車熟路啦嚇。咁啊其實保險都可以咁套㗎噃。咁我哋都係同樣可以利用保險公司啊，同埋借爸爸或者坊間嘅 KOL 啦，去合作做推廣嘅時候咧，咁啊從而令到佢送出嚟嘅現金券啦，同埋佢個成本保費啦，產生呢個打和嘅時候啦，咁我哋其實就可以免費套咗你去呢一年嘅保障額㗎啦嚇。咁呢個係借爸爸本人啦常用嘅買定期人壽嘅技巧嚟嘅嚇。咁啊都係嗰句啊，只要係零成本嘅話咧，幾多保險都係冇乜所謂。咁啊今集嘅套利主題咧就係送呢個300萬嘅人壽保險額俾你嚇。咁啊點樣攞到咧？咁你就要嚟呢個信用卡嘅迎新網度啦。咁啊 click 一 click 呢個煲呔嘅定期人壽攻略㗎嚇。煲呔傾咗首年3折㗎嚇，首年3折基本上全網係最低㗎啦。你去煲呔度揾咧都係5折嘅咋嚇。咁啊大師同埋李小姐嗰啲咧都係5折嘅啫。咁我呢度同佢傾咗3折啦，之餘咧再要送多500蚊現金券㗎嚇，真係送多500蚊現金券。咁咧個整個費用嚟講都咁呢個保費咧每個月都係34蚊啫，而且係無需要驗身嘅。咁點解咁
借爸爸一直都推崇呢個定期人壽咧，其實可以講係一種沉沒成本嘅態度啦。咁如果你覺得呢個定期人壽唔啱自己嘅，你都係每個月損失34蚊咋。如果你買咗儲蓄人壽咧，覺得唔啱你嘅話咧，你可能輸咗係幾萬蚊㗎。咁所以定期人壽咧，佢個作用會更加大嘅。咁關於定期人壽同埋儲蓄人壽有咩分別咧？咁樣。咁我呢個 post 下邊咧都已經同大家解釋咗定期人壽同埋終身人壽或者儲蓄人壽啦有咩分別。咁啊講翻我今次同煲呔攞到嘅特別 offer 啦，就係去到5月31號啦，你用我呢條指定連結咧去申請個定期人壽咧就有3折噶啦嚇，一定係抵過喺官網噶啦。咁我計埋啦，32、34嘅其實係咁啊，總成本就408蚊嘅啫。咁你記得用 WBBA 呢個推廣碼。咁如果你撳咗呢個指定連結之後咧，需要少少時間先至去到煲呔嘅官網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或者有需要去了解佢個 T&C 嘅時候咧，你咁可以睇清楚啦。咁由於咧你撳呢條 link 已經 default 入咗 WBBA 個 code 嚟㗎啦嚇，咁啊話到明俾你聽首年保費3折㗎啦。咁你 check 清楚呢個 code 係冇問題㗎啦，咁就可以去進行呢個報價啦嚇。咁但係咧，借爸爸咧做呢個推廣，呢500蚊咧係額外借爸爸自己送出嚟嘅嚇，咁啊同煲呔係冇乜關係嘅，所以咧就必須要填表啦。咁呢個順便答一答有啲吧友問我做乜成日要填表嘅嚇？呢啲咁嘅推廣現金券咧係由借爸爸送出嚟噶。咁如果你唔填表咧，我係唔知你住喺邊嘅。咁我唔知你住喺邊，咁我點樣可以將現金券送俾你咧？咁同時咧，我就算問煲呔咧，煲呔都係唔會話俾我聽邊個啊，就算知道你個名都冇用嘅，佢唔會話俾我聽你嘅個人資料嘅，因為呢啲係個人私隱法律問題啦嚇。咁所以冇辦法，除咗填表之外咧，咁啊冇辦法可以將個現金券俾咗你。咁啊，所以大家申請咗或者報咗價成功投保啦，咁啊記得按此啦，去填表就可以啦。咁啊，最後必須要提一提大家啦，喺呢個 post 嘅最下低啦，其實係有一份免責聲明㗎嚇。咁啊，再同大家讀一讀啦，免責聲明。咁啊，借爸爸咧，其實就唔係持牌中介啦，或者煲呔嘅授權代理商嚟㗎。咁啊，呢啲 post 都係本文嘅見解去做一個推廣㗎咋。咁如果你需要買保險嘅話咧，應該向專業嘅人士詢關有關保險公司嘅產品嘅詳細資料㗎，並且按個人嘅需求啦去選擇保險嘅產品㗎。咁啊，以上述嘅產品咧都係主要嚟自於煲呔嘅網站啦。咁如果入邊嘅保險產品資訊咧，一切都係以煲呔嘅網站為主。好，今集呢條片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咁如果你對財技有啲興趣嘅話咧，咁你可以攞呢個 Telegram Group 啦，咁啊加入我哋財智研究社去同大家一齊去分享下一啲財務上嘅知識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